所以我一開口嘅，我話我都係上網，我上去死，我睇邊個斬死我啊！啊，你有幾多個鏡咧？幾時可以出嚟啊？第一我就咁樣應嘅啦。我都想去死啊！因為我睇邊個斬死我啊！你幾多個鏡咧？叫佢全部鏡出嚟斬我啦！我講佢出嚟啊！你講咩驚驚？梗係我講驚。學生有驚啊！你講咩？讀緊書。一入去讀佢又講咩喎？係啊，因為講一入去又同我講咩咧？佢我忘記同佢講咩？佢係支持安諾嘅。唔係呢個學細佬哥大人嘅聲啊！我呢個大人嘅嗰樣支持安諾。咁我同佢講咩？你去問安諾嘅老婆揾阿先生，邊個係精準明線？你去間房問安諾，你揾唔到啦。你問你老婆邊個係精準明？啊！我識得安諾，你都唔知喺邊度我講。呢個係安諾嘅 support 啊。係個安諾 support。咁我係安諾 support gangster，student gangster 啦。佢支持 student gangster。啊！黐線嘅，你講我嚟恐嚇，我都得俾人恐嚇嘅。黐線呢個呢個馬來人係黐線啫喎，你唔係黐線啊都唔會答我，我都得俾人恐嚇嘅。到幾時啊要恐嚇我？啊！政府都冇目標恐嚇我，你恐嚇我啊？